咁啊，其實咧，咁就今日咧係雖然係分享呢個去德國嗰一個禮拜嘅有趣事啦，咁但係其實有趣嘅事情咧係喺我出發之前已經開始啦。首先我要分享咧第一張圖片啦，大家知唔知呢盒咩嚟㗎？咁 Raymond 咧就拜託我咧喺台灣幫佢買某樣嘢啦。我覺得講清楚好啲嚇，其實咧呢盒咧係隱形眼鏡嚟嘅，一定唔會係你諗嗰啲。哇！其實咧嗰陣時候咧，我行咗好幾間隱形眼鏡鋪嘅，咁就其實咧我買嘅時候咧冇睇清楚個盒嘅，應該係話我冇理到個盒咧係點樣。總之就係呢個係顯色喎，老闆我要呢盒啊咁樣，跟住咧我就買咗俾咗啦，買錢啦。我嗰陣時冇一點留意到呢個盒上面寫住啲乜嘢嘅，跟住我再拎翻出嚟，我諗住日日報告下我買咗啦，跟住影相俾 Raymond 睇啦，跟住先發現咦點解個盒咁似某樣嘢嘅0.03，好似有邊度見過咁嘅呢隻字眼，連佢啲描述咧都係好廿拜嘅0.03薄透氧。P 唔知乜嘢保濕因子 ，O 易透氣，抗 UV， 跟住呢個色彩包裹技術，睇下幾咁廿拜嘅描述，真係咧唔講，真係以為佢會係一盒 condom 嚟嘅。而家都係 con 不用分那麼細。跟住仲有咧盒 con 咧，佢個名咧就要叫做看見愛喎，因為咧其實咧佢呢個 con 咧，我買嘅時候有留意到咧，佢個圖案咧係有少少心形圖案喺上面。老豆，阿妹呢盒咩嚟？0.03 pony 嘅老豆，唔係，不過我老豆唔會見到呢樣嘢，因為我老豆喺香港，我喺台灣，所以咧佢係唔會見到呢樣嘢嘅理論上。家姐可能見到喎。係啊，我有同家姐講啊，有同家姐講阿家姐啊，我幫朋友買盒 con 啊，佢好似 condom。阿家姐阿妹玩得咁刺激，唔係啊，唔係我啊，係我有隔離金毛呢一位先會玩得咁刺激。所以呢個就係呢個開場前嘅已經好有趣嘅一件事，就係烏鴉幫 Raymond 買 con，冇錯係4cm入。冇嘢，係